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另一集嘅 Man on Wheels。上一集講到有位新成員攞部爬山單車嚟跟車隊走64 km 嘅，咁就因為呢個速度嘅差距太大，就令到最尾要縮短呢個旅程嘅。雖然佢嘅第一次團體騎行變成一個地獄式折磨，但係大家對佢都好友善，俾咗好多鼓勵佢。今次佢就竟然換咗部公路車，同埋抌低咗個書包，幫部單車裝返2個水壺座。唔知道今日會唔會比較容易跟得上呢？喂 Kevin， 點啊？覺得部公路車個速度係咪好大分別啊？係啊，真係好快啊！不過都係學緊點樣用個變速器啊，仲係。OK， 講翻今日呢一集嘅題目啦。喺今次嘅旅程呢，我哋就同新仔傾咗好多設計啦，就俾咗好多新手嘅小 tips 佢啦。我哋就 cover 咗3個題目啦。咁第一樣就係營養方面啦。踩長途之前嗰晚呢，好多人都會選擇食啲較為多碳水化合物嘅食物，例如意大利粉啊之類，咁樣就可以延長你嘅體能咯。水嘅方面就應該每個鐘頭飲最少1支水，就係差唔多每10至到15分鐘要飲少少水嘅。咁千祈咧就唔好等到個人開始覺得肚餓或者攰先開始補充能源，因為咧食物係需要時間嚟消化嘅。Gel 就比較快少少，15分鐘到就見效噶啦。就最好學識一邊踩一邊食嘢啦，可以就唔使話等到去中途啊補給站嗰段先食嘢。咁下一個 topic 我哋就講咗團體踩法嘅知識啦。咁最重要其實都係要習慣下自己踩嘅距離啦，同其他人千祈唔好將你嘅前轆擺喺人哋嘅後轆附近啦。因為咧前面個車手咧，萬一佢唔小心揩到你轉歪少少咧，佢個後轆撞落去你前轆咧，你就一定炒硬。對眼咧就唔好望住前面個車手個轆，就應該係望住前面條路噶。開頭初學者咧會比較依賴望住前面嘅車手嚟保持距離，但係咧你一習慣咗咧，其實憑感覺咧都知道係咪太近或者有冇車手喺你附近，會好自然咁樣 feel 到噶啦。要學識點樣用呢個排位方式啦，即係其他車手輪流幫你破風，有人喺前面幫你擋風，真係可以慳好多力嘅。好似大家見到我而家呢一刻呢，我前面嗰個係不停咁樣踩力，但係呢其實冇乜點樣踩到嘅，我都係每幾秒踩幾下，跟住又放又唞，係唔使點樣用力踩嘅。我之前呢都有拍過一條片，就介紹點樣用呢個排位方式踩法嘅。咁我就放條 link 喺呢一度上面啦。溝通係好重要嘅，特別係新手。如果你覺得你自己支持唔住呢，或者開始跟唔上啦，就要記得大聲同大家講話你要減速啦。唔好怕醜，唔好覺得唔好意思咯。有邊一個曾幾何時唔係一個新手啊？爬山方面呢，就個秘訣呢，就係知道自己嘅節奏啊。你唔想一開頭就用重力咁踩，跟住之後去到中途呢，就變咗唔夠力上山啦。當你喺爬山嗰陣時，一失去咗嗰種離心力呢，你就會比較難去翻嗰個速度噶啦。可以用扶手上面呢一個位置，令到你坐嘅姿勢比較垂直，可以幫助你呼吸嘅。最好預先轉定你要用嗰個齒輪。較為斜嘅山呢，就應該前面要用一個細鏈餅配一個細嘅飛輪。如果可以嘅就盡量避免中途變速啦，因為呢，佢會對你個變速器啊同埋呢個單車鏈造成一個好大嘅負荷噶。我見過人斷鏈添啊。咁最後呢，就係如果你問10個人意見呢，你分分鐘會收到11種唔同嘅答案。建議就係聽清楚每一個人講嘅建議，試下喺自己身上睇下啱唔啱，因為每個人嘅身體結構都係唔同嘅。俾一個例子，咁例如呢個爬山嗰陣時，有啲人就選擇高轉數嘅 high cadence 嘅，但係另外一邊呢，就有啲人選擇中意用一個
較為重少少、大啲嘅飛輪，配一個比較低轉數嘅嚟爬山，冇話啱或者錯嘅，要睇翻你自己本人嘅體力同埋啱你自己嘅踩法咯。買水。OK， 咁講翻今日呢一個 group ride 啦，新仔呢就同上次比，肯定係明顯快咗噶啦。但係呢，過咗中場之後呢，佢就開始又慢翻啲啦。個車隊周不時都要收慢少少嚟等佢。新仔就同我講話，佢其實呢仲未掌握得到點樣用呢個變速器嘅，同埋佢個耐力呢都係唔係咁夠嘅。我覺得佢踩多幾次呢就應該冇問題噶啦。希望大家會中意呢一條短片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好嘅新手嘅建議，就不妨喺下面留言啦。記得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分享呢一條片。今日就講到咁多，多謝收睇，下次見。